出嚟啦，我當後欄出嚟啦，跟住咧你就會呢個轉右啦，轉右之後咧，你哋好大機會都係直行嘅，即係你頭先我轉嗰個係 in case 嘅啫，好大機會直行嘅。咁呢度變咗你會直行嘅時候，你就會留意啦，邊個先後次序，好似而家白色之後我咪唔停住，得停咗先咯。咁我變咗我停第二咯。咁你變咗係多數咁行啦。如果呢度你考呢條線咧，如果有車點辦咧？哇！你快啲，大佬，快行咧！你係人錯黃線，你可以打個左燈，要打左燈，人錯黃色線。過完黃色線之後咧，你又要靠翻右去，打翻右燈，靠翻入去啦。跟住咧，呢度再打唔打燈咧？你可以打，可以唔打。跟住咧，我費事打啦。咁你即係好少問題嚟嘅啫。咁我哋去到邊度咧？你望到盡頭有個黃色嘅車房門嗰度咧，嗰條街咧，你有另外個40牌嘅，喺嗰度轉右嘅。咁望到40牌，望到40牌嗰度轉右啊！轉完右之後，第二個停車牌再轉右咧，就沿住呢個叫做係Shepherd 就直接上 highway 嘅。呢度40牌啦，而家見到黑色門啦，見到40牌咧，你就會轉右嘅。我見到考官全部呢度出嘅。咁咧，佢呢度出係90%以上呢個位置出嘅。咁你出嘅時候咧，你就出完呢度咧，就到停車牌前面部車咧就會轉右噶啦。咁轉右咧，你會睇翻呢一邊手，大概嗱，我當我停死後鏡左右咗，因為驚後邊有部車跟緊你，後鏡左右咗，當我停死嚇。咁啊轉出去之後咧，大概有個雪糕筒嗰度咧，第3條燈柱啦，你數翻呢邊左邊手，即係計埋呢個圍欄嗰條燈，第2條燈柱啦，大概巴士呢個位置度啦，有車就冇去，嗱個俾佢知道啦，冇你就去。去完之後呢度60㗎，你盡快你企嘅 condo 啦，60㗎，60之後咧，你記住考官有冇機會啊？你換左換右咧，可能性。咁呢度都係冇車冇人冇剩呢個 Shepherd 啦 ，Shepherd 之後咧，再上去咧。就會直隊咧，就上404嘅東邊，去冇西邊，應該我印象冇西邊嘅。咁每一次路口咧都後鏡左右咗，嗰人你冇上過堂你知啦，一定每一次路口一定後鏡左右咗，全部左右咗嚟計嘅。咁你停喺度，譬如嗱而家綠燈起步啦，都係要後鏡左右咗咁加去望一望，跟住咧過完呢個 ISOT， 過完呢個 condo 啦 ，ISOT 油站之後咧。你會上去 highway 嘅，上 highway 咧，如果我印象中冇記錯咧，佢係冇個 speed limit 嘅，咁你開40啦。如果考官嘅咧，高咁你咪加多少少45到50咯，睇視乎考官嗰個要求啦。幾嘅 ISOT 油站，你哋考個 G2 都知啦，呢個2號線嗰度 ISOT 油站，即係等於2號線直行嘅。咁阿 Emily 就唔知就盡量記嗰個 ISOT 油站啦，之前去咗邊度啦。跟住過完之後咧，見前面有橙色牌有黃色牌，過完咧嗰度有個雷石個雷達塔嗰度咧，嗰條柱咧其實就入口 highway 口嚟㗎，即係嗰邊直行嗰個雷達柱位好高嗰條雷達個嘢就一個 highway 口，即係過完第2個橙色牌就 highway 口嚟㗎。跟住你入翻呢度啦，入翻呢度之後咧，你會上 Tesla 度上啦，跟住佢話呢度 Reading Exit 啦，講話我哋上401嘅 East Kingston， 咁你就照打燈啦。打完燈之後咧，你要去到大個地下呢個三角形位置咧，就熄燈啦。熄燈，跟住咧呢度冇牌噶嘛，你咪開40咯。咁既然前邊有車點辦咧？前面有車咧，你盡量就保持個空間俾自己啦。因為點解你需要空間嚟加速嘅？嗱，呢個2號線重提一次，2次收窄，見到2次黃色牌，你都要自動 cut， 佢唔會提你㗎。就2號線考居多啦，你記住係背住嗰個condo 做啦。我哋幾時打燈咧？我哋就喺嗰個橋底開始打燈嘅。黃色牌入，連續2黃色牌入打燈先。你加去呢條友加得好慢。黃色牌睇下隔離冇車入 ，OK。再熄燈，去到第2個黃色牌，再加油呢度，再打燈，再入。記住係連續入2次收窄路啊，自己做嘅，佢唔會提你嘅嚇。咁變咗呢個係有啲區別性嘅。跟住之後咧，嗱，啲車就咁疏㗎啦，你換線係冇問題㗎啦，明唔明啊？就咁樣揸。跟住安全換條左線，咁你咪靠我而家唔做啦，冇乜嘢啦。佢我唔知咪佢考嗰啲攝電車，我唔知道啦，我費事搞佢啊。跟住咧過完之後咧，嗱佢應該考試定換線我唔知道啊，唔知係咪咧？我唔知係咪考試定電車啦。跟住過完之後咧，你過完洞橋2號線咧，過完洞橋咧。就係會呢個出去一個上 highway， 咁呢度咧出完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係 White Road 啊
白路，跟住咧你會見到71你最好記㗎啦，記一記個 petrol can 71就會再上翻 highway 嘅，上翻 highway 咧亦一樣嚟換線嗱。如果車速有多車反而更加好，你保持個距離，跟住咧你係唔需要你去換線嘅嘢就好啦，你又咁低速仲好。咁後邊嗰條友唔知考試定係練車，我唔知啊。我知道喺度 cut 緊線㗎，係安全就唔安全唔做，因為呢個好處就話其實好長時間俾你哋啊。咁你根本上都唔需要嗱，你嘅38號 White Road 啦，呢個出完口之後咧，就會轉翻入去Highway 嘅401，再翻返去打燈落去嗱。呢個慢速仲好，你去唔到100嘅，其實你去唔到嘅，你保持空間距離，跟住冇熄燈，我熄先啦，當詐傻扮懵啦嚇。咁啊熄嗱，你去到咩 Triple 嗰度附近先再呢個附近熄燈啦，個 side 度，你記一記個隔離嗰度咩 community 嗰度咧，記一記啦，認2號線喺度嘅，跟住咧你會keep 住喺呢條中線會轉左嘅，佢會同你講啊，嚟緊嘅燈口會轉左，唔好咁急於打燈，地下條實線開端你先再打燈，就冇咁急於打燈啦。跟住咧嗱，佢係打燈，佢係太早，我唔知佢係想點啦。中間線而家先打燈未遲嘅，直實線打燈未遲嘅。咁你望翻左邊手咧，左邊手個 petrol can 有個71嘅，71咧，你睇今日嗱個黑色標定咧就71嚟嘅。跟住咧，你哋我睇後邊嗰個都係練車，唔係考官，我唔知前面嗰部。跟住咧，佢多數考呢條為咗啲2號線啊，多數考呢條為主噶。跟住轉完之後咧，呢條線咧就會直接應該直接 cut 一條就去入去上翻401個東邊，跟住就會好長。你一記我講嘅嘢係對住邊個位置去企 cut 線啊，做乜嘢啦？嗱，佢太慢啦，我都唔知點考啦，大佬。跟住入到呢度知啦，跟住入嗱呢條線入 highway 㗎嚇，跟住咧兩條線嗱，幾401呢個 west 要打燈，呢個係應該係打燈入呢度，又換多條 sorry 我都記錯。跟住咧，你會 keep 住盞燈咧，去到邊度咧？去到嗱 petrol can 咪見到71啦，71之前我入去呢個熄咗燈去啦，再打翻燈去啦，就係呢度71之前入去嘅711嘅。咁你開40變咗開50啦，熄咗燈去開50嘅。嗱啲人喺度練緊車，全部都知道考呢條線為主嘅，基本上都係。咁我前面保持空間去，咁唔使咁急加油嘅。到拉尾個黃色箭嘴拉尾個黃色箭嘴準備起油啦，呢度好長距離入到，絕對夠100入到㗎。跟住咧就係呢個虛線位打咗燈，冇理佢，最佳大概過完個黃色牌附近你可以入㗎啦。望一望隔離，街市又去又鬆腳，熄燈個黃色牌入啊，全部2號線用黃色牌入啊，我都唔係記得太清楚啊。佢安全換左線啦，就咁啦。佢換左線咧，換翻右線，你見嘅天秤嗰度啦。嗰度見到橋啦，就天正咧，就我哋考場位置嚟嘅。咁你哋知道自己去邊嗱去換線啦，好闊落、好疏落嘅地方換線，所以你哋唔好急啊，千祈唔好急，記得睇自己速度。你唔好見得多車驚，其實就冇問題嘅，因為係好有空間去換線嘅呢度。咁咧，但係頭先嗱，記住2號線再重複啦，全部喺黃色牌位置入線嚇，記住黃色牌入線，全部用呢個原理去啦。跟住過完洞橋咧，嗱呢個出口咧有少少嘅。嘢要記一記嘅嚇，要少少記就話我哋留意乜嘢咧？留意個 cut 線位啊，其他嘢入嘅。咁你開100開慢嘅啦，記有個 airport 嗰個 airport Pearson 嗰個 sign 啦，409沙高嶺啦，咁啊記得天秤咧，記得紅色 condo 你入翻間考場，嗰條路就係你要入嗰條路嚟嘅。其實一陣間你會 cut 翻嗰度入翻去嗰條路嚟嘅，只不過而家你見唔到嘅啫。跟住咧嗱呢度要留意下啦，有2次，第一次咧藍色牌係我哋出咗另外個 highway， 呢度仲係屬於 highway， 去到黃色，即係個牌下邊有黃色線，即係屬於個 local 嗱，呢個加嗱入啦，入完之後咧冇熄燈，去到藍色牌下邊你先熄燈，咁呢度咧叫得仲係屬於 highway 嚟㗎，呢個熄燈，跟住咧去到呢度再出到個出口咧 Port Union 同 Shepherd Avenue 咧，再打右燈入去。入去咧，跟住你入去之後咧，入咗去之後咧，考官咧就會嗌你紅燈轉咗，你仲要 cut 多條右線㗎。呢度先屬於 local 開60，cut 多條右線咧就變咗第2條黑色牌咧就會轉翻去左邊㗎啦，轉翻去左邊呢度轉翻左邊啦。呢個黑色牌，所以咧 cut 多條就咁啦。呢條咧就叫做Kingston Road。Kingston Road 就係呢度轉翻左，打翻左燈啦。跟住咧轉完咗之後咧，佢有機會去翻我哋頭先1號線翻考場個方向入，
我就唔翻嗰度去直行，就去翻頭先我哋1號線出去嗰個考場嗰度入。咁你大概知道嗰兩個位置出呢條2號線好大機會考呢個嘅。咁咧到時咧你哋認一個路會知道點去入㗎啦。跟住轉嘅時候咧，呢度咧就唔需要望右邊嗱，我哋第2條線轉咗入翻第2條線啦，千祈就唔好入去第1條線。同埋轉完之後咧，多條右線咧要自動靠翻條右線，因為有3條線嘅。佢有個 Mr. Sub 啊，同埋 Tim Horton 啊，跟住就會去到蜆殼油站嗰度轉翻考場2號線。你哋考過知我講乜嘅蜆殼油站嗰度，跟住轉翻入去就會靠翻左，再入翻考場。咁啊有機會咁樣做啦。你記位置去望一望麥當勞啦，係啦，你記麥當勞咧，又盡量揾啲路標去記自己去咗邊度，你大概知道啦。一轉完之後咧，嗱1、2線全部係咩咧？全部係40、60同100，係冇50、冇70、冇80嘅。咁啊記住呢個嘢就 OK 啦，冇乜特別嘢去咩㗎啦，就係呢幾樣嘢嘅啫。咁啊基本上highway 就咁啦，好長啊，3個黃色牌入啊，記住3黃色牌入位，咁你知道做乜嘢嘅？有黃色牌入位啦，跟住咧我哋轉嗰時咧，我哋轉翻去跟翻啲虛線行啦，轉翻條中線。當你轉翻中線嘅時候，你要加翻去55先可以 cut 線嘅。咁啊打翻上下，加線入去啊！翻線去，咁啊着熄燈。咁入翻呢度咧，佢有機會好似呢部車咁入咧，就 cut 翻嗰邊嘅。咁我而家行另外一邊去，就喺前面橋底度再入翻去嘅。咁咧呢個咧就係你哋要留意嗰個呢條線嘅原理啦。其中一個原理性係叫做呢樣嘢啦。咁就幾嘅 condo 啦，認下 condo， 永遠認下 condo， 你知自己去咗邊度啦。個 condo 係最好標記㗎啦，因為紅色好少個 condo 係紅色打橫間線嘅。嗱，好似呢部車咁咧，441可能佢咁樣轉翻考場都唔定㗎嚇，即係睇考官點轉法啦。咁你睇清楚啲，冇急停完再上去，因為呢個係師傅車嚟嘅。咁咧就咁啊入去啦，我哋唔行嗰條線啦，咁啊行呢條線啦，行呢條線嘅時候咧，咁你就會去到下一盞紅綠燈會轉右㗎啦，轉完右啲考官咧安全壓力靠翻左邊嘅，所以變咗你哋要留意啦，幾嘅羅渣士嘅 logo 啦，咁你知自己做緊乜嘢。跟住佢話 Coming traveller make a right， 幾時打燈咧？要過完呢部灰色寶馬，大概消防後附近先打右燈。跟住留意下左邊手有冇轉咗，冇咧，你留意考官轉呢度就嗌你做一個去翻左邊去入個 passer 㗎。OK，safe lane change to left， 咁你打燈望一望隔離冇車，慢慢入。跟住咧熄一燈，再打分啦。呢個 always stop sign 咧就要留意啦。而家對眼係望邊個先後次序，邊個快邊個慢，留意下呢啲嘢啦。咁啊睇佢哋嗱把式 Tesla 啦，嗱有機會 Tesla 頭先咧連車去考試都係同一部嘢嚟嘅，佢有機會喺嗰邊入嘅啫，同翻呢條線入翻嚟咁嘅。咁你睇下先後次序啦，咁啊停啦，跟住望一望嗱呢度咧留意下啦，嗰個對面部車，咁你停死咗之後，好左右左等佢行咗先，跟住鬆腳，慢慢轉身體過斑馬線扭軚盤，落少少 brake， 跟住咧就入翻呢個位。入翻呢個位咧就話 Coming Street make a left， 咁你話 make a left， 咁你咧 always stop 咧停咗先，停咗之後後邊左右左，跟住慢慢入去。嗱呢度我講話小心就因為咧呢度驚有車褪出嚟啊！你嘅身體對個綠色嗰個邊就 OK 噶啦，跟住咧就佢哋會直行嘅，我就唔入啦，我入翻呢度啦。呢個就2號線，有冇問題？